卡人哋都濕晒啦嗱。所以天氣係一件即係幾匪夷所思嘅事，但係的而且確我哋真係要面對啦，好明顯。咁啊睇下咧，就喺生波唔得嘅情況之下，死球得唔得咧？咁啊上一場波絕殺咧，亦都係憑住荷西詹美利斯啦嘅一個頭槌攻門嘅。咁啊亦都可以拆解一下啦，就係喺角球嘅戰術啦，好多時即係頂入波嗰個當然係完成，亦都係最關鍵嗰個。但係咧，其他隊友點樣樣啊、走啊、扯開防守，亦都係一種藝術嚟㗎。咁啊，角球一扯埋嚟，射龍門有啲空路，哎呀！呢度啊打個手槌，蘇亞雷斯入波啊！見到呢邊啊，艾奧維斯啊咁樣單手打出嘅時候係 miss 咗個波喎。哎呀，好驚啊！咁艾奧維斯，即刻你睇下係咁嚼香口膠啊，心不在焉啦。因為真係一個好嚴重嘅錯誤啦。咁同埋亦都呢場波之前呢個3個隊友嚟緊又會受罰，咁會唔會咁樣哇 miss 咗個手槌，輸埋添？會點咧？嗱，上半場睇到依家烏拉圭唔係認真好養眼嘅，但係就憑住一個咁樣嘅死球咧，領先咗。咁啊，再睇翻啦，其實咧蘇亞雷斯咧本來有個球員咧捉住佢嘅。嗱，足球咧其實同籃球有啲分野啊，即係話你夾硬捉住個人，你後衞係唔睇個波啦，永遠都蝕底嘅。結果捉得嚟咧，佢一走咗出去咧，個後衞根本唔知個波喺邊度跌落嚟咧，蘇亞雷斯順勢就掃咗入網，完全係輕鬆嘅。你講到籃球咧，就係話艾奧維斯嗰下手咧，似係撈翻個籃板嗰個動作嚟嘅喎。所以咧，佢依家都非常之懊惱啊，又歉疚，仲惆悵迷茫添。邱 Sir， 呢球點睇啊？真係冇眼睇喎，應該。冇啊，咁就我冇記錯，應該都係第一次角球嚟嘅。咁就其實都即係冇乜特別，斬埋嚟就贏啦。我哋預計到嗰個制空方面咧，沙拿拉都係遇到幾大嘅壓力。